咁喺呢度呢，因為競爭力係同創新及科技有關呢，我都有講講我對呢啲競爭力報告對香港嘅評估嘅一啲睇法。除咗瑞士洛桑嘅國際管理學院之外，另一個好有名嘅競爭力研究報告呢，就係位於都係瑞士嘅世界經濟論壇一個相當之著名嘅機構。咁佢喺1415年嘅競爭力研究呢，佢就係比香港第7嘅，比過往呢就第9係微升嘅。但係我哋唔好忘記咗我哋嘅對手新加坡又喺我哋嘅頭上，人哋排名第2，係嘛？咁所以如果我哋淨係讚自己升咗，而唔睇下我哋啲對手點解成日都超前我哋呢，咁係冇意思嘅。再睇深入一啲呢，睇下點解人哋將我哋排名第7呢？咁原來世界經濟論壇呢就分一共有12個指標嘅，佢所謂嘅 12 pillars of competitiveness 競爭力嘅12個支柱，為3大類。一個就 basic requirements 最基本嘅要求，即係基建呢啲咁啦，制度基建咁香港嘅排名好高嘅，喺基本嘅要求 basic requirements 方面呢，排名第3嘅。但係唔好忘記，原來新加坡又排名第1喎。咁跟住呢 efficiency enhancers 即係促進效率嘅因素呢，香港嘅排名都幾高，排名第3。咁但新加坡又高過我哋，人哋排名第2。咁但最緊要咧，影響香港長遠競爭力嘅咧，就係第3層次，即係最高層次，睇一個經濟體系能唔能夠推動自己增值、升級轉型啊？呢啲因素叫做 innovation and sophistication factors， 即係創新與及精密嘅因素啦，即係越做越好，越做越精密咁啦。咁香港排名23而新加坡排名11嘅。咁此外咧，就係最近亦都係宣布咗一個由中國社會科學院發表嘅藍皮書啦，城市競爭力藍皮書啦。主席唔知你冇時候睇下都幾好噶，幾有趣嘅。咁佢俾香港咧喺全國，佢研究咗290幾個城市咧，香港嗰個綜合競爭力咧就首次咧俾深圳超越咗嘅。但我哋可持續性競爭力咧，作為一個宜居嘅城市、宜商嘅城市，仍然係第1嘅。我哋個綜合競爭力嗰度落後咗咧，亦都係其中嘅原因，就係我哋個創新能力不足嘅。咁所以我覺得咧，基於我哋綜合咗多方面嘅報告，我哋研究下咧，即係反思下咧，就真係政府咧係應該成立一個創新與科技局，好好地諗下創新嘅問題。千祈唔好好似一個報告話我哋排名高咗，咁就沾沾自喜啦又或者係喺個財政財金高官嘅演辭咧，時時都係話自己自由度高，咁就算啦。咁如果係我哋咁嘅思維咧，就變咗係莊子秋水篇個河伯係嘛？咁秋水時至百川貫河，經流之大，兩寺主崖之間不便牛馬，因為好多水入嚟，自己見到好多水入嚟，哇！咁欣然自喜啊！河伯以為天下之美為盡在己，以為自己威晒啦咁後來河伯呢係流到去東海，見到人哋外面咁大一個海洋，東面而是不見水端，咁呢個河伯呢先至望洋興嘆話：野語有之曰，聞道百，以為莫己弱者，我之為也。即係自己識得100樣嘢，或者有幾科高分，自以為自己威晒，呢個心態要不得嘅。我哋唔可以做河伯，係咪主席？咁所以我覺得創新及科技局嘅成立非常有必要嘅。咁我亦都贊同梁振英特首講呢，佢話呢個局應該叫做創新與科技局，而唔係科技創新局。因為如果你話科技創新局呢，你就差唔多好似話創新一定要用科技咁。其實唔係㗎，創新唔係一定用科技。如果綜合好多學者嘅講法呢，創新可以多方面嘅。一方面係理論或者理念嘅創新。咁呢方面呢，我哋偉大嘅祖國呢，真係內地真係做得好好。佢時時都有啲新理論提出嚟嘅。譬如呢個藍皮書評估啲城市呢，佢就話深圳嘅成就係一個創新驅動嘅城市。蘇州呢，佢係一個識得
自己構成打造提升嘅城市。咁佢對於提出新嘅理念、新嘅理論呢，即係我覺得內地嘅經濟學者呢係呢方面做得好好嘅。所以創新包括理念同理論嘅創新、制度嘅創新、程序嘅創新、商業模式嘅創新，呢啲係咪香港都係缺乏，需要人諗下嘅。咁我知梁副局你又好忙，蘇局長又好忙，即係你哋搞下旅遊啊，搞下電影啊，去下康城電影節一來一回都幾日啦，係嘛？邊度得閒睇咁多嘢？冇可能，又要搞電視發牌，係嘛？邊度得閒諗咁多理論創新、制度創新？邊度得閒做啊？即係我都好同情你哋咁辛苦。所以你話揾多位有新思維嘅專家嚟搞創新咧，好應該嘅。咁所以我希望第二個創新科技局咧都諗下理念方面嘅創新、制度方面嘅創新、程序同埋係商業模式嘅創新。咁香港係咪完全冇創新呢？睇個樣又唔係喎。阿梁副局，唔知你知唔知3月呢，福布斯雜誌呢竟然將香港評價好高喎。佢話我哋係一個創新之都 ，Innovation Hub， 排名僅次於硅谷，甚至呢，佢排咗5個城市係創新嘅樞紐嚟嘅。第一就當然硅谷啦，第二香港，第三係美國首都華盛頓，第四係以色列嘅特拉華夫，第5至係倫敦。點解佢咁睇呢？佢話香港其實已經有好多呢孕育啲始創企業嘅溫床。佢提出幾個呢個記者佢做咗啲深入嘅調查啦，佢提出咗幾個機構，一個叫 Cocoon 啦。梁副局唔知你有冇拜訪過佢啦？佢話呢個 Cocoon 咧係鼓勵 co-working space 嘅咁有個叫 Hong Kong Accelerator 啦。咁當然佢亦都有提到我哋科學園嘅Incubator Program 啦，嗰啲孵化企業嘅計劃啦咁。但係佢冇提到，我亦都知道係運作一輪，就喺我哋嗰啲燕窩街嗰度嗰個叫做 Nest 嘅孵化中心啦。其實佢哋係提供好多嘅管理知識啦，教嗰啲始創企業去點樣去揾資金啦，點樣改善佢個管理啦，點樣推銷佢嘅產品啦。咁原來喺美國嘅記者眼中，香港都係個創新之都嘅喎。咁我希望咧，第日嘅新任局長呢個局成立之後，呢個新任局長上咗位之後咧，都向立法會提交個報告。就係香港嘅 innovation scene 係點樣嘅咧？我哋個創新嘅局面係點嘅咧？有幾多個初創企業做緊咧？有咩人幫緊佢哋咧？有冇啲天使投資者或者好似 Nest Cocoon 呢啲組織係幫緊佢哋咧？當然美國仲有一個，唔係淨係美國，外國有一個著名嘅協助啲始創企業發展嘅叫 Plug and Play。梁副局唔知你有冇去睇過？佢喺San Jose嘅。如果你哋得閒再去視察，都可以嗰度睇下嘅。咁我諗我哋都應該係加緊睇下點樣去協助啲始創嘅企業。咁呢個創新嘅科技局咧，其實有好多嘢可以做嘅。雖然目前有同事批評佢，話佢管嘅部門好似好少，呢個局係細啲。但其實如果佢俾心機做咧，好多嘢可以做。跟住我想講下我對於科技嘅睇法啦。咁我哋特區政府當然喺科技方面需要急起直追啦，即係我哋比起日本啊、韓國啊、新加坡啊、內地好多城市，特別深圳啊，我哋無論投資喺科技方面或者鼓勵利用科技創業嘅企業方面咧，都係遠遠落後啦。咁但係我想提出一個問題，希望政府考慮下嘅就係科技嘅範圍好廣喎，係咪啊，梁副局？納米啊，納米科技啊，係生物科技又係嘛？金融都有科技噶，我哋金融界咪講緊 FinTech 啦，係嘛？科技其實係各行各業都要用噶，金融要用，物流要用，係嘛？大數據又要用，旅遊都要用噶。咁乜嘢科技最適宜香港呢？廣東省就極力推動，或者係成個內地極力推動電商、電子商務、跨境網購。咁呢啲我哋有咩空間呢？咁如果你話我哋搞生物科技嘅，咁我唔知生物科技個範疇都好廣㗎喎。你係想開發啲新嘅藥物即係非常先進嘅藥物，譬如話治療癌症嘅藥物，抑或其他 diagnostic 即係診治方面嘅儀器定點呢？咁
我諗政府都要睇清睇楚啦嚇。乜嘢科技最適宜香港嘅土壤，最有機會咧喺香港開花結果啦？因為如果你話，如果我哋好似歐美嘅大藥廠去發展一啲新嘅生物科技，我相信好難啊，因為佢哋投放資源咧，等閒係數十億美元，而消耗嘅時間所需嘅時間咧係講數十年啊！嗰啲大藥廠有個 pipeline of drugs、pipeline of products 啊，佢哋係即係投放10億美元，可能只中到嘅揾到一個 blockbuster drug 咧嘅機會係1%、2%咁。咁我哋香港作為一個城市，有冇咁嘅資源，有冇咁嘅耐性去做呢？咁如果我哋搞生物科技，我哋同呢個瑞典嘅 Karolinska Institute 合作，係研究邊方面呢？亦都希望將來個局長呢向我哋交代下嘅。咁此外呢，就好多人都批評特區政府咧喺科研嘅資源投放得少，呢個亦都要我哋反思下嘅。我哋個科研做得好似唔夠好，唔能夠孕育新嘅產業，係投放得少啊，因為嗰個投放嘅方法唔適當呢，係嘛？因為科研我哋知道有兩種，一種基礎科研 （basic R&D）， 呢啲非常重要嘅。最近我睇咗陳繁昌校長嘅一篇文章，佢都係指出呢，如果冇基礎科研，即係好似最近有部電影介紹嗰位 Alan Turing 英國嘅電腦奇才呢個解碼遊戲啊，嗰出電影好好睇啊！如果冇呢個數學天才喺度，開始第二次世界大戰嗰陣時候就發展佢啲都靈機器 Turing machine 啊，今時今日咧都冇電腦冇計算機，其實佢嗰個 machine 就係計算機嘅前身嚟嘅嚇，亦都冇人工智能，冇咁多嘅嘢。或者冇人研究物理就冇半導體，冇今日我哋用個手機可以做到咁多嘢，各方面嘅晶片係嘛？咁基礎科研呢，其實就係我哋好多創新產物嘅基礎嚟嘅。咁我哋基礎科研方面，我哋俾大學夠唔夠呢？或者我哋俾大學個方法純粹係啲大學個個都去逼分豬肉咁分，每人幾百萬，結果細眉細眼乜都做唔到。咁個方法係咪應該呢？因為集中資源做香港嘅八大院校最有潛質嘅基礎科研範圍，等佢哋做大做強，將來可以孕育一個諾貝爾級嘅科學家呢。咁至於應用科研都係啦 ，apply R&D 啦嚇 ，apply R&D 我哋亦都已經現有機構做緊㗎啦，無論係科學園，抑或我哋嘅應科院，咁個 apply R&D 應用科研做咗啲乜嘢呢？抑或我哋嗰啲科研拎得出嚟，點解唔可以喺香港落戶，唔可以喺香港孕育新嘅產業群？係出咗咩問題呢？土地唔夠，人工唔夠，抑或我哋嘅着眼點未來嘅科研啊？個着眼點就應該好似西方好多個學者指出嘅，今時今日呢，我哋因為全球一體化生產啊，要諗嘅係 regional cooperation 區域合作。要諗嘅咧，全球分析就邊個地區有 regional advantage 地區優勢，即係換句話，我哋點樣同深圳合作咧？佢做一啲，我哋一啲，大家合力打造一啲新嘅企業或者一個新嘅產品，係嘛？又或者點樣同南沙合作咧？甚至同新加坡合作咧，係嘛？都有好多機遇嘅。咁呢啲新嘅思維咧，其實都唔係好新，已經有好多外國學者咧研究創新科技，有好多嘅著作。咁咧，值得我哋第日未來嘅局長去研究同埋同我哋分享嘅。咁主席，我就謹此發言咧，係支持呢個創新科技局。我覺得佢雖然麻雀少少，但應該係早日成立，等香港呢個科技創新科技可以振翅高飛嘅。多謝主席。